Hello，大家好，係啦，今日同大家分享下係乜嘢呢？就係、種嗰隻小黃薑，係啦，小黃薑咁啊，相信好多人都食過小黃薑啦，咁樣。OK，好，跟我嚟。好啦，嗱，各位咁啊，俾大家望一望嗰啲小黃薑係點樣嘅先。嗱，用都係啦，用呢個保鮮袋咁樣咧裝住佢啦。嗱，佢好似咁樣唔使打個死裂嘅，就咁樣係啦，咁放住佢。係啦，咁啊7日至到半個月，即係15日到啦，就好似依家個狀態咁樣嘅啦。嗱，我俾大家望一望，非常之方便嘅呢個方法非常方便咁樣。咁嗰個小黃薑係咁嘅狀態啦，咁可以種落去嘅咯喎，幾靚嗰個係，俾大家望一望，咁就出晒芽㗎啦，係啦，平台俾大家望一望啦。嗱，咁樣呢啲係咁我放落去㗎啦。咁嗰個盤咧就嗰個盤咧就咁大啦，係啦。咁啊嗰個睇下個比例上係啦，呢個手指咁樣啦。呢個咧就可以用個長盤種咧，就會好靚嘅，就可以當一個盆栽咁擺都得嘅，因為啲薑咧嗰啲葉咧就好靚，非常之靚樣。幾靚個小黃薑，嗰個黃色靚嗱，咁嗱都講過呢個咧，其實咧咁一搣開就可以即刻分咗出嚟種，樣樣可以種，係啊，可以搣開佢嘅啫，之後係啦，好似我搣多一次俾大家睇啊，你搣開佢嗱，見嗰個黃色係咪就可以分豬佢嘅咯喎？樣係啦，非常之方便嘅。好嗱，我種俾大家睇。好啦，嗱各位咁啊近鏡俾大家望一望啦。嗱咁啊呢度種咗10棵，見到10片啦，好明顯啊。因為佢個芽片標得好嘅，係啦，佢要完全覆蓋成個，即係佢突咗係啦。咁你見我咧就係擠一擠佢啦，就質實佢少少係啦。一淋水咧，佢鬆咧，咁就我驚佢露晒，連我本身小黃薑露咗出嚟啦，咁樣大家收睇啦。OK，